Hello，大家好啊，我係小楊啊，歡迎嚟到小楊嘅運動日記啊。咁今日要介紹嘅呢係叫做12號山啊。12號山呢又叫做紅磡山，咁啊位於何文田嘅。咁啊，根據網上資料講啦，咁呢個山頂呢就應該係有一支標高柱嘅。咁應該就係喺忠義街花園同埋京士柏上配水庫遊樂場側邊嘅一座山仔上邊嘅。咁啊支標嘅高度呢，就應該係88米嘅。咁啊，但係呢，拍攝當日呢，就發現呢有工程就封咗個入口。咁亦都冇辦法確定，就係工程完咗之後呢，係咪可以入到去嘅？咁啊，去嘅方法啦，就可以坐地鐵去到何文田站，咁然之後喺 A3 出口坐 lift 就去 U3 嘅樓層。咁喺 lift 出嚟之後呢，會係一個天橋嚟嘅。咁啊，沿住個天橋直行到底啦，就會見到有一個空地，咁就喺嗰度轉左，然後靠左行。咁啊，記得呢度呢係要靠咗上天橋嘅。咁啊，趁我行錯路嘅時候，咁我繼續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咁啊，根據維基百科嘅資料呢，12號山呢個名呢，推斷本身佢唔係名嚟嘅，佢只係一個數字嘅代稱咁樣嘅啫。咁啊，紅磡山呢個名呢，係因為早年嘅華人會叫呢一座山做紅磡山，咁所以就推斷紅磡山就係呢一座山最原始嘅名嚟嘅。咁啊，而家政府啦，基本上咧就唔會再用12號山呢個名噶啦。咁啊，取而代之咧就係喺12號山附近一帶嘅建築物咧，都會統一寫地名咧係寫做何文田嘅。咁啊，翻嚟正確嘅路啦。咁啊，上咗天橋之後咧，你會見到左邊咧就有部 lift 嘅。咁就係要搭 lift 上去嘅。咁電梯出咗去之後呢，左轉就會到咗呢個忠義街花園噶啦。咁啊，基本上呢，呢度其實就係一個公園嚟嘅，係啦，就係一個好普通、好常見嘅一個公園嚟嘅。咁啊，向前到底啦，咁啊，應該會見到有一個公園遊樂場之類咁嘅嘢嘅。咁面前呢個呢，就係叫做京士柏上配水庫遊樂場，係啦。咁我哋面對緊呢個呢，我估下應該就係上去12號山嘅標高柱嘅所在地。咁啊，目前睇到啦，就佢係封閉咗嘅，係有工程嘅。咁之後會唔會開返就唔知啦，可能要等我下次返去先再睇到。咁啊，啱啱就落咗去嗰個遊樂場啦，就諗住去兜個圈睇睇有冇可能會有其他位置可以上去啦。咁結果係冇嘅，佢係真係完全封死晒嘅。咁即係目前嚟講，應該係冇辦法到達到嗰個標高柱嘅位置嘅。好，咁就撤退下先啦，唯有就呢邊做一個總結，其實都冇乜嘢，其實都冇乜總結可以好做，因為嗱，好老實嘅，呢度就係一個公園嘅啫，即係俾住喺附近嘅居民一個休憩嘅場所，都冇乜特別值得可以介紹嘅。
係咯。咁但係又咁講，我覺得呢度嘅環境比窩仔山係真係好好多嘅，係啊。咁就咁樣啦。咁以上就係今日12號山嘅介紹啊。咁多謝大家嘅收睇，我哋下次再見，拜。